船又好定喎，而家冇呢個暈船浪嘅感覺。咁應該係佢哋啲 fans 見到你哋會暈船浪咯，係啊，但係就唔係因為架船搖咯。邊個哥咧？我又體驗過好多㗎啦，咁不過咧唱歌呢度都係第一次，喺船上去玩咧就去過好多次啦，咁我都好 enjoy 嘅，咁啊希望大家今晚都好似我一樣咁 enjoy 上船，好嗎 ？OK，咁啊，婷婷咧？我今晚咪係咯。其實諗下，我淨係坐過船，有去過遊輪。今晚呢一架都好特別啦。其實之前都有朋友同我講過咧，你可以想去邊度去，嗰度食嘢，嗰度唱歌嘅。咁我今晚都終於有呢個體驗。頭先好朋友都攞咗啲嘢俾我哋食啦，係啦，即係一種全新嘅體驗，幾開心。希望大家今晚都 enjoy。好啦，而家咧首先咧就係話請大家咧坐翻喺自己個位度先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坐喺個位度咧，咁咧就大家咧。